譬如話，我會透過觀察看似係朋友身份嘅人之間去觀察佢哋，睇下佢哋會唔會有啲不為人知嘅嘢。你平時都應該唔係好多唱歌係咪啊？係啊，基本上唔唱。人總需要勇敢生存，我還是重新許願，例如學會承受失戀。明年今日別要再失眠，床褥都改變。如果有幸會面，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惶惑地等待你出現。明年今日別見你一面，誰捨得改變？離開你60年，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臨別亦聽得到你講再見。在有新的瞬間能遇到你，竟花光所有運氣，到這日才發現曾呼吸過空氣。Sammy 老師你好，我頭先唱成點啊？希望你可以指點一下我。你好啊 Joseph， 多謝你上嚟咧同我哋一齊玩啊！咁今次咧聽你唱歌咧第一次啦，咁你平時都應該唔係好多唱歌係咪啊？係啊，基本上唔唱。都唔唱，有幾耐距離你上一次？我諗真正嘅話，可能都有1-2年。即係我通常因為自己把聲，我唔知點樣去跟嗰啲音感啊、節拍咧，我通常都係聽人唱嘅。咁即係當然由於有機會啦，咁就刷新翻我唱歌嘅記錄啦喺呢度。好啊，其實你把聲底係好好㗎，因為咧本身一個人嘅先天條件好嘅話咧，後天咧我哋再去培養咧，其實唔係太大問題嘅。不過就真係需要花啲時間啊，因為我知道工作都比較忙啲啦。可能聽歌會多過唱歌，應該個機會係咁樣。大多數成年人啦嘅問題喺呢度啦。好。嗱，咁我哋翻首歌嗰度啦。咁頭先最大嘅情況咧，嗱，因為你聲底唱得唔差嘅，咁所以咧音準上面咧就其實都唔太，即係唔係話好嚴重嗰隻人哋所謂嘅五音不全啦，就未至於咁嚴重。但係最嚴重一個問題咧係個拍子感嘅問題。呢個應該你平時你至少有冇呢個情況㗎？有嘅，其實細個咧上堂嘅時候唱得好咧，咁先生會有啲糖嘅獎勵㗎嘛。咁我好早已經發現，無論我點唱，先生都唔會擺粒糖喺嗰度。咁我知道係有呢個問題嘅，咁所以令到我意識到之後，我更加唔敢唱。咁啊越嚟越唔敢嘅時候就越嚟越大鑊啦。咁陣間俾粒糖你食啦。多謝。嗱，咁拍子感點樣可以培養咧？首先我哋咧揾一首歌個素材，佢個編曲上面喺節奏樂器上面比較鮮明啲嘅，咁我哋就可以跟住去打下拍子啊。例如咧，你啱頭先唱呢首歌咧，佢有冇鼓啊，有冇吉他啊，有冇琴啊，佢做一啲 rhythm， 即係一啲節奏樂器，咁我哋可以跟住去打住個拍子咧，一路去試下去做啦。咁點樣打拍子咧？譬如我哋可以用手啦，用腳啦，咁啊千祈唔好用頭喎，因為好多時咧啲人點頭嘅時候咧，就好似係一個傻瓜咁樣啦。咁手腳可以點做咧？你見到啲歌手咧唱歌都會摁噶嘛？咁你會唔會揾到一個你最有型嘅狀態，摁身摁勢咁樣？要試下先知喎。係啦，咁有啲人譬如揸住咪唱歌啊，可能咧隻手咧會咁樣去打住拍子，或者係可能隻手嚟做下其他嘢，啲表情感情嘅表達咁樣咯。咁你試下用腳，譬如摁腳啊嗱，攞膝頭哥咧嚟去摁啦。咁我哋有時咧摁咧咁樣數下拍子咧，咁啊左右搖擺又得，或者前後嘅感覺都得。嗱，我哋試一試啦。我 play 住佢，睇你揾唔揾到個感覺先。按下佢，1、2、3、4、1，準備啦，去入啦喎！我試下唱埋啊！人總需要勇敢生存，我還是重新許願，例如學會承受失戀。每一句子咧，佢呢一首歌個難度咧係喺佢唔係第一拍入㗎，佢好多時咧係一係佢音樂出咗先，一係咧你就個字出咗先，咁所以唱嘅時候咧可能要熟啦，即係聽嗰個原唱者咧跟住嚟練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就有少少複雜。嗱，咁我哋試下咧繼續落去咧，就係應該係去個我哋翻去副歌位置啊。我哋試一試咧揾啲重點位好唔好啊？嗱，譬如咧我俾個譜你睇下先。
係啦，咁咧因為有個譜咧，起碼有得根據住嘛。嗱，聽緊我哋喺呢一度咧開始啦。咁你見到咧呢度前面咪有個空嘅零噶嘛？咁咧佢就係有個音樂開始，嘣，明年今日咁樣入嘅。跟住咧你繼續去就冇問題噶啦。咁然後咧最難係咩咧？如果有幸會面嗰啲咧，你吸氣換氣嘅時候咧，唔好等太耐喎，因為佢只係得好少時間俾你換氣嘅啫。係啦，咁跟住呢個位都係一個死位嚟嘅，黃滑地等咧，個黃滑地要早少少出現嘅，咁所以就唔可以等啦，就唔可以即係你唱完盛宴之後即刻要換氣就唱噶啦。咁我哋記住呢個點先，因為呢一個位至到去咧出現咧係為之一個段落嚟嘅，唔係咁難嘅，放心啊！你吸氣，明今日別要再失眠，床褥都改變。如果有幸會面，繼續啊！或在同伴新婚的盛宴，好啦，做吸氣，惶惑地等待你出現。明今日未見你一面，誰捨得改變？離開你60年，但願能認得出你的子女，劉榮亦聽得到你講再見。哎啦，喂，幾好啊，幾好，唔錯喎，捉唔捉到呢位啊？捉到，不過有啲難度。我要自己真係翻到屋企嘅時候，要自己真係認真去睇，因為以前唱歌咧未有今日見到你之前咧，就係我求其所謂亂唱咁樣，聽咁樣跟。係啦，但係發覺原來有呢啲技巧係對我幫助大好多嘅。係啊，嗱，咁你所以譬如去唱 K 都好啦，你揸住個咪咧，你就唔好嘥咗佢啦，你就自己喺度當係抒發下就好，放鬆下 relax 都好咯，係啦。嗱，而家呢個環節咧，就每一位觀眾其實都好期待。我哋呢個環節叫做老闆的秘密。老闆，請問你私底下有冇一啲不為人知嘅小習慣或者癖好？如果你話癖好嘅話，我其實幾中意留意人哋講嘢嘅時候一啲肢體表情。我記得我做銷售呢行之前咧，我係有認真咁樣買一啲心理書去睇過。咁久而久之，我就會透過呢一啲嘢去觀察究竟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點樣。譬如話，我會透過觀察我同你平時食飯，會判斷你究竟對我有冇啲咩不滿啦，或者我會喺兩個看似係朋友身份嘅人之間去觀察佢哋，睇佢哋會唔會有啲不為人知嘅嘢。我覺得呢樣嘢係好有趣嘅，即係我唔係用個偷窺嘅角度，而係我用一個角度就係我係透過呢啲嘢去及時改變自己一啲令人好唔中意嘅嘢去做出發點，或者我可以點樣去喺同你銷售嘅時候，或者同你相處嘅時候，令到你感覺得舒暢啲嘅。咁我又想問下，如果你即係有相對呢樣嘢有相對研究啦，喺你對銷售或者個客人，你點樣可以知道佢其實佢係想俾錢咧，定係唔想俾錢？你知而家有好多人都係個口話OK 嘅，我中意嘅，咁但係其實最尾都唔埋單嘅嘛。係呢個喺你個肢體語言上邊，你睇唔睇得出嘅？睇得出嘅，其實好明顯。如果一個人佢有興趣嘅話，第一佢就算依家唔買，佢都會加我哋嘅 WeChat 或者加我嘅聯絡方式啦。咁如果一個人佢係直頭冇興趣嘅話咧，無論你同佢講乜，佢都係唔會同你進一步溝通嘅。但佢會入嚟呢間鋪睇嘢喎。係啦，有一啲人咧，佢會懷住好多唔同嘅原因嘅。我哋其實冇所謂嘅，譬如話天氣好夜，有冇入嚟涼下冷氣，或者係廁所，我哋開 OK 嘅。咁但係有啲人佢哋好怕醜去提呢件事嘅時候，佢就會透過呢啲方式去入嚟我行下咁樣去做。咁如果一啲人真正感興趣，或者佢係一個隔緊價階段咧，因為始終我哋呢啲嘢係要價錢比較偏貴㗎嘛，咁啲人會格價都係正常。咁佢哋就會我睇完之後，我先攞你個 contact。如果啱嘅話，我可以再回頭問你。咁如果呢個人連開頭大家交換 contact 都唔肯嘅話咧，咁佢多數咧佢都唔算好想買，或者未去到想買嘅階段。呢個係最簡單判斷。當然仲有好多肢體語言啦，或者譬如有冇後續去傾偈啊，有冇後續呢啲嘢啦。我亦都試過有客人，即係我好認真同佢講完之後，佢走咗，我約佢唔買，咁但係佢翻轉頭都會幫襯翻我哋都有。所以對於我嚟講，我唔會好在意一時佢會唔會買，我真係抱住一個同你做朋友或者幫你解決問題角度去睇。反而我覺得咁樣我又可以又有朋友，有啲客真係變咗朋友嘅，又會有客人咁，而且嗰啲客人亦都係 OK 我哋嘅服務或者產品。我覺得呢樣嘢先係我真正想做到嘅嘢。所以啱啱聽完 Joseph 所講呢件事咧，喺任何你去睇人哋技巧嘅之上，其實係你嘅真誠。冇錯，係啦。所以你用任何技巧分析佢係賣唔賣單啊，會唔會同你點樣做生意啊？其實最終都係睇你個人真唔真誠。我同意嘅，所以我去到最後，我發覺呢啲所謂嘅技巧，佢只係一個信號話俾我聽得與唔得，但係中間嘅過程
係冇辦法去好衡量到，因為即係每一個人都有獨特啊。咁我哋冇辦法去計算或者算計到呢件事，所以去到最後即係講緊都好多年前，我發覺到做銷售或者做我哋前線最緊要就係攞個真心出嚟。咁當然唔係真心到你中意我送俾你啦，唔係呢種啦。但係我哋喺呢個過程入邊，如果平衡到我哋自身嘅利益同埋客人佢嘅需要之間，或者可以令到佢真正得益到嘅話，我覺得呢樣嘢會係更加無價嘅。頭先啦，你經過咗老闆升呢啦，係啦，我哋亦都傾咗好耐偈啦。咁亦都見到 Sammy 老師啦，佢嘅指導啦。你覺得呢個節目有咩體驗？你覺得評價下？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非常難得嘅機會嚟嘅。首先佢好似一個會客室啦，或者好似一個屋企咁啦，即係好似我第二個家咁啦。當我中意嘅時候，或者我真係好有興趣嘅時候，我可以嚟。咁甚至乎我抒發我情緒我都可以嚟。其實之前咧，你有舉辦過一啲小型嘅 concert 或者啲分享會咧，我嚟過嘅。我好中意呢度嘅氣氛就係，我冇唱歌技巧高低，我純粹係有自己同自己去比較去進步。然後呢度亦都大家唔會因為你係唔係去表演唱歌而特別有任何嘢，大家真係好似朋友咁，我係感覺到大家嗰種衷心。我所以係幾中意有呢件事，亦都點解 Aaron 即係叫我上嚟嘅時候，雖然我唱歌麻麻地，我都好急不及待，就係因為呢一度俾到我輕鬆嘅感覺。我唔會覺得我雖然唱歌咁難聽，但係你會歧視我，因為就算你歧視都係即係心入邊並冇口入邊歧視我真係要俾個掌聲落嚟。係，因為我哋成日講咧，音樂其實係無分界限，亦都即係喺呢個音樂嘅過程裏邊冇分高與低嘅。係嘅，我前幾日先同朋友分享。音樂嘅起源其實就係一啲原住民，我開心嗰時就圍住個火堆嗌下、跳下、打下節拍，咁就為之音樂㗎啦。咁我哋其實我哋個協會都希望做到咁，所以就希望大家嚟到呢度開心啦。頭先 Sammy 老師指點完，你覺得學到嘢嘛？我覺得都 OK 嘅，所以我以後咧唱 K 我就永遠都係唱同一首歌，咁啊唔會浪費阿 Sammy 老師嗰啲。永遠都係明年今日。係啦，唱10首都係明年今日咁樣，係啦。係啦，咁啊非常多謝你今日嚟到我哋老闆升呢個環節。多謝。如果大家聽完有興趣嘅，想參加我哋老闆升呢個環節，歡迎留言喺下邊，我哋會邀請你上嚟㗎啦。多謝，拜拜。